我哋今日就嚟玩爆炸貓啦，遊戲十分之簡單嘅啫。咁我哋每一個回合呢，可以出一啲技能牌啦，然後出完之後呢，到最尾一步呢，我哋係一定要抽牌嘅。咁如果呢，我抽到爆炸貓嘅話呢，我就一定要有 defuse 啦。如果冇嘅話呢，我就輸㗎啦。有一條規矩呢，就係如果我 defuse 完之後呢，呢一張牌呢，我就可以自己擺喺呢一沓牌嘅任何一個位置入邊，即係可以陷害人哋嘅。我睇下牌先，我睇下張。睇完之後，我係當一個行動定係？睇完唔當都要抽一張嘅。如果可以再出牌？你可以再出嘅。你如果抽到 skip 嘅話，就或者 attack 嘅話，就可以唔抽啦。attack 我抽兩張啊。咁你 attack 得真係有古怪啦，係咪？咁我就 shuffle 啦，我哋抽。仲未飽，再睇多次先。OK， 睇完之後就抽兩次啦，攻擊。等先 shuffle 下先啦。OK， 跟住我都俾佢抽兩次。抽兩張。咁 shuffle 完，爆。OK， 跟住。咁你就出一張綠色嘅去解下佢，你中意擺喺邊度都得。我擺到自己都唔知。你可以知㗎，你可以陷害。我點解要教你去陷害？又爆。可以再有得解。又爆。你係咪抽晒所有電表先？跟住你就可以擺喺任意位啦。但係應該3隻都係爆炸吧？我 skip 咗先。得4張，係得4張，即係得1張唔係嘅，得3張啦。原來仲有1張啊！咁拿多一張。賭狗嘅心態又再次上演啦。5% 嘅安全，70%0.2。有吧？佢有幾多張電？你可以再擺。又係我嘅話，咁我就唯有 skip 噶咯。Stop 嘅 action 係你要繼續抽。我係要繼續抽啊！咁啦，抽咯。OK， 跟住然後又爆啦。咁就我就可以任意咁擺啦。OK。attack 抽2次。得未啊？咁即係我一定要抽啦。咁即係我一定輸。3隻都係貓嚟㗎。